大家好，歡迎再一次嚟到歐洲科普堂口，我係方叔叔。今次我哋製作，唔係你，係呢一隻日產 GTR R3五戰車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馬上開工。因為啲車咧就有好多好細嘅零件啦，同埋一個零件可能會有幾隻色啊，而且因為啲車咧用膠水黐嘅，裝翻之後咧佢攞唔翻出嚟嘅，所以喺呢個時候我哋就先噴咗筆底，再將佢剪。我哋先將車殼嘅部件組合好啦，咁將整個車殼全部裝好晒之後，再做上色啊或者其他處理嘅話咧，係會方便好多嘅。喺畫面裏頭咧，大家見到個車尾有個地方咧嘅組合度就唔係咁好嘅，咁我哋就做個簡單嘅處理啦，用筆底將呢個罅隙填埋佢就算啦。咁喺裝好咗個車殼之後呢，我哋就噴一層筆底上去。咁呢次就要噴得均勻啲啦，因為第一就要保證木面嘅表面完整，第二就係要筆底完全遮蓋晒呢個車殼嘅成型色。跟住落嚟嘅功夫呢，就係將車體嘅零件剪落嚟啦。咁呢啲都係不外乎切水口啊、打磨啊咁嘅功夫咯。切水口嗰陣就都係一記如往咁啦，要逐啲嚟切，避免切爛咗個零件。最後剪晒啲零件之後啦，我哋就幫個車殼噴色。喺用噴罐噴漆嘅時候呢，最緊要就係注意，千祈唔好喺近距離對住同一個點係咁噴。如果唔係呢，啲油漆就會積聚晒喺度噶啦。因為陣間我哋會對車殼嘅漆面做一個拋光嘅處理，所以我哋會噴多幾層油嘅。但係要一層乾咗之後先再噴一層，因為一次過噴晒咁多嘅油漆嘅話呢，會引起啲油漆積聚晒喺度嘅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將啲同顏色嘅零件咧，就組合成比較大嘅部件，咁將啲細零件盡量變成大零件咁去處理，咁樣咧就係為咗方便上色。喺組合零件嘅時候呢，我哋建議係先將啲零件擺好位，然後再喺啲交接位嗰度點啲膠水落去。因為啲膠水佢本身係有流動性嘅，佢會自己流去嗰啲空隙嗰度。點完膠水之後呢，就輕輕壓兩下，咁個零件就可以黐得好穩陣㗎啦。等到喺上一浸油漆乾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再噴一浸，因為呢拋光其實係對車漆嘅一種打磨嚟嘅，所以如果個油漆唔夠厚嘅話呢，就會好容易磨穿啲車漆。咁我哋今次製作嘅呢部車裏面呢，係一共要噴4層嘅油漆嘅。
我哋依家做緊嘅呢一部日產 GT-R R35呢，係一部配備咗3800cc V 型6缸大渦輪增壓嘅發動機嘅，而且配備全時四驅，最大馬力係可以去到486匹嘅。咁呢一部性能咁強悍嘅跑車呢，當然會好受到追捧啦。咁乃至及到佢嘅模型套件，亦都一樣係好受歡迎嘅。咁呢個車殼咧，睇落去表面上係好似好光咁啊！依家，但係實際上咧，佢個表面係好多微粒嘅，因為噴嗰陣有啲灰塵啊，或者話啲油塗得唔均勻嘅緣故啦。咁所以我哋依家要對呢個漆面做一啲打磨嘅處理嘅。喺對車漆進行拋光嘅時候呢，我哋首先係會用2000號嘅砂紙喺個車漆面度輕輕咁打磨一下嘅，咁一定要輕手啲喎，如果唔係呢，就會連個漆面都好容易磨乾淨嘅。咁依家我哋只係將漆面嘅粒粒突突嘅好細嘅微粒係咁磨平嘅啫，咁磨嘅地方呢，就會出現好似反白嘅咁嘅現象啦，咁呢個係好正常嘅。咁經過用砂紙全面車漆打磨之後呢，我哋就會見到係咁嘅樣噶啦。之後我哋就將啲打磨膏擠喺個車殼上面啦，咁用柔軟質地嘅棉布或者絨布咧，就喺車殼上面用力係咁捽。係要用力啲嘅，咁一直捽到啲打磨膏似乎已經唔見晒啦，咁就可以將原來反白嘅表面咧就變得好靚噶啦。而家大家見到嘅車殼呢，佢嘅漆面微粒係已經比剛才未打磨嘅時候呢已經大大減少咗㗎啦。最後就清咗啲跌咗落個坑度嘅打磨膏啦。今次我哋係會自製一個圖案噴喺部車上面嘅。咁首先我哋用打印機打印一個大細合適嘅圖案出嚟啦。咁喺打印紙嘅背面咧要貼滿雙面膠，再將佢貼喺個遮蓋膠布嗰度。如果唔貼滿雙面膠紙嘅話咧，就有可能會發生有移位嘅情況，咁就做唔出我哋想要嘅圖案噶啦。咁將打印紙同埋遮蓋膠布完全貼緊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圖案嘅切割。咁或者有人會問，點解將打印紙直接貼喺個模型嗰度咧？咁其實係因為雙面膠貼上去模型之後再撕落嚟嘅話呢，係會有黏性嘅膠殘留喺度嘅。咁但係如果用遮蓋膠布呢，就唔會有呢啲咁嘅情況。咁所以呢一步我哋一定要借助於遮擋膠布嘅。喺個帽切好之後呢，我哋就喺模型上面選咗一個適當嘅位置，將呢個帽貼上去。有一樣嘢要注意嘅就係話喺啲邊位嗰度呢，就要加啲壓力將個貼紙貼實啲。因為如果有空隙嘅話呢，陣間噴漆嗰陣啲空氣
壓力就會將啲油漆壓入嗰啲空隙嗰度，咁做出嚟嘅圖案同埋我哋想要嘅係會有出入嘅。喺噴色嘅時候呢，就只要將啲油漆盡量咁向個帽噴落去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油漆乾咗之後呢，就將個帽撕落嚟，咁樣一個自製嘅圖案就噴咗上去啦。喺噴乾油之前呢，我哋就先貼啲水貼紙喺個模型上面。咁塗少少染髮劑呢，就令到啲貼紙更加之緊貼個模型嘅表面嘅。咁噴光油呢，就係為咗個模型車好似有真車一樣嘅嗰種立立令嘅質感嘅。咁光油嘅厚度呢，係要比車漆更加之厚嘅。咁同樣呢，都係要一層乾咗之後再噴一層。咁而今次我哋嘅製作入面呢，我哋係一共要噴5層嘅光油嘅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就做情景用嘅材料啦。咁做法都係同一個普通嘅模型咁做咯。咁剪剪切切啊、打磨啊呢啲就唔少得噶啦。咁呢啲人仔呢，我哋就用牙膏筆地將佢哋嘅接合位呢填滿。咁做法同我哋之前嘅模型處理嘅功夫係差唔多嘅。之後都係將啲筆地磨平咁咪得咯，然後就慢慢將佢哋嘅零件噴好色。喺噴咗5層嘅光油乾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對呢個漆面進行拋光啦。咁同剛才嘅車漆嘅打磨拋光手法係一樣嘅咧，就先用2000毫嘅砂紙將表面嘅微粒磨平，但記住依然係要好輕手嘅。然後咧就用打磨膏喺個模型上面係咁用力捽到佢表面成塊鏡咁樣。咁呢個過程咧就會比較費功夫嘅。要俾啲耐性。
喺個車殼做完拋光之後呢，我哋就將車殼上面嘅零件裝翻入去。咁喺車殼上面呢係有唔少嘅透明件嘅，而你呢啲透明件呢就最驚就遇到膠水嘅。只要有啲啲咁多膠水黐喺個透明件上面呢，就會即刻反白，基本上呢係冇辦法補救嘅。咁好似車頭燈蓋啊呢啲咁嘅零件呢，通常我哋係會先放好位，然後喺個邊嗰度呢點啲膠水落去，咁等啲膠水自己走晒條邊，再輕輕壓一壓，咁就可以黐到好實㗎啦。咁啲人仔咧就想同車體嘅主題色一樣嘅橙色，咁用即洗嘅手法咧做出啲衫嘅嗰種凹凸嘅落差，咁加強佢嘅立體感嘅。咁其實呢個咧係可以用更加深嘅橙色嚟做嘅，咁只不過方叔叔個人更加中意卡通化嘅塗裝，咁所以就用咗黑色啦。到目前為止咧，車體同埋情景部分嘅材料都處理完成啦。咁而家就將佢哋擺成一個檢修嘅情景。喺個情景擺好之後呢，今次嘅1:24方叔叔車隊檢修情景就製作完成啦。而同時，今次我哋嘅節目亦都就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如果對本節目有任何疑問或者建議，可以聯繫 QQ 5455252720，或 click 入下面呢個網址 3w.unclefong.com。